就頭先嗰兩個問題啦，即係100同0同埋 clinic， 即係增加咗，但係就零 growth in trips 嗰個嘅數，你哋係頭先話冇 challenge 過啊，咁係你哋係 confirm 係唔需要 challenge 定點？因為始終都係佢喺翻嗰個original approved 嗰個 TIA 就係話佢嗰個 trip rate 就係已經 represent 咗有幾多張床同埋幾多個 clinic 嘅，咁嗰個 trip rate 咧就做咗出嚟咧係用嚟係 project 翻去800張床嗰個 traffic forecast， 咁所以點解就冇 challenge 佢呢個嚇？反而個問題就係話係咪即係 concern 能交咩俾你就即係 take it for granted， 就係呢個係啱㗎啦咁，即係你唔會有你把尺去度佢俾你嘅數，或者你 analysis 係啱定唔啱咁嘅？呢個一定唔會，因為點解嗱？而家就其實 MV 嗰個 report 係2007年可以做俾我哋嘅，咁我哋要去到2009先至 approve 個第一份，咁期間都去咗2至3年，期間我即係來來回回都已經係俾咗好多 comment。多謝主席。0同100嗰度啦。嗰個Wood Choice 嗰度其實喺個 TI report 都有講過，佢哋係用啲行政手段或者係用一啲勸喻嘅形式，係佢哋啲 patient 咁，譬如用啲 leaflet 啊，佢哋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係可以接受嘅。你哋係接受呢樣嘢？係。